Hello，我係天空。我哋今日會坐飛機由上海返邊度啊？因為颱風嘅關係，所以我而家係上海坐廣州啊。咁咧，我哋今次會分開兩個人。今次係坐 A350啊，就係我哋兩個人係分開兩個艙㗎。我有兩個唔同嘅體驗。你係坐咩？商務艙。我係坐高級經濟艙。係啦，我哋而家係 K section， 咁我哋就去 check in 咗先。特別咧，黐佢嚟呢度 check in。入咗嚟啦，可以整杯咖啡。環境其實睇落都幾好，不過我唔敢拍太耐。有啲甜品、三文治，有嘢食喎，都唔錯。有唔同嘅麵可以揀，最後揾咗個吧台位，因為我想充電，哈哈哈哈哈。最後都係冇攞麵啊，因為感覺飛機上面仲有嘢食，所以就食啲嘢啦，飲杯橙汁算啦。呢邊全部都係食嘢㗎咯，有麵檔啊，少少自助餐、三文治、甜品。坐 A350國航。好早就登機，呢個人跟住我入咗嚟啦。多謝，我老公買嚟冇，係轉左行嘅。就係商務艙嘅環境啦。咁樣係因為我整到廣告，睇唔到幾大啊。咁就係一個普通嘅一個單人嘅一個位置啦。我自己坐一個靠窗嘅位。頭先呢，空姐嚟到呢，佢即刻就已經講咗個聲咁樣啦，所以就已經記住咗今日嘅商務艙嘅客人啦。跟住然後空間都好大啦，可以放包包啊、鞋喺呢個位置。呢度頭先係裝拖鞋嘅，佢都即刻拆開咗俾我啦，好好嘅服務。呢個書報架啦，上面就有個安全須知啦，有個雜誌啦，應該就經濟艙都有個杯式杯嘅書啦，睇下先呢個係望下先。小黑瓶藍咯，唔錯喎都呢我要預訂先有嘅，現場係冇現貨咯。因為啲比較專櫃嘅品牌比較好嘅品牌咯。香水嗰方面都有，另外兩本我就唔睇啦，冇興趣。哈哈哈哈哈！開心。咁其實本來我應該而家已經返到屋企嘅啦，只不過因為今日打風，所以就 delay 再 delay 咁樣咯。跟住就仲換咗班機啦，都係全靠 Sky 幫我去爭取咯。咁而家佢咧就坐咗喺呢個超級經濟艙，喺我後邊。咁我就一個人喺呢個 business class， 真係唔好意思啦。咁既然我已經坐咗喺度已成事實咧，咁我就好好享受啦。呢一度咧，呢個就係嗰個 head page 啦。3個語言，有法文有趣喎，中英法咁樣。而家9點半啦，本來呢一班機應該係5點鐘咯。好嘅。然後因為呢度都會有啲地圖啊，各方面啦。